揾差人嚟執你啊嘛！我話我啊，我揾差人佢冇錢，佢冇錢乜鬼？屌你老味，佢冇錢收得你啊！佢王俾你。哇！好撚勁啊！哇！好撚下次出聲啦！應該到好勁啊頭先！佢王俾你。邊？你好似唔係好做差佬咁撚夠姜，我幾時有講啊？我大把人屋企人做差人啊，要玩謝你，日日身喺屋企洗樓仲得添啊！哇！好好啊！可以玩死你好耐啦！玩咗好耐啦。唉，大家拍片啊！拍片啊！仲有啊，紅拍高得俾我搞到差制服啦，制服啦，幸福啦！好撚勁！至少我連9P站嘅心都有大把添啊！驚你啊！唔抵得，唔抵得人有啊！翻去吹簫啊！吹簫啊！你咁叻，你去做啦！你提議你唔去做。咁多牌啊，夠唔夠食巴多啊？幾千塊牌啊屋企。係咯，偷牌。最多啲人偷牌啦！人哋嗰隻先生智障先生啊！人哋成百幾萬塊有啦。你等收律師信啦。喂，你係咪好多牌？有邊一牌啊？攞晒出嚟啊！有邊一啊？邊啊？咁中意攞掉晒成包廠有啊！我哋去邊度走冇關係。OK， 我哋而家個解散地點係九龍塘。九龍塘解散。